OK，咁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同大家講呢個 Cam 嘅 DSE 2018年嘅第五題啦，就係關於呢個化學電池嘅。咁就我哋就由 A 題開始啦。首先講咗上面呢一句係講咩啊？就係話電導同埋呢個防生素係呢個常見嘅嘢啦。咁就 A 題開始就話呢一個正常嚟講未畫嘅時候就係咁嘅，即係佢就係一個唔完整嘅圖啦。咁就要加翻啲圖示同埋畫翻啲嘢啦。咁就呢一個圖就係話電導呢個銀去呢一把刀度嘅。咁就嗱，我哋就首先由我呢條橫線講啦。咁呢條橫線咧就係一個溶液，就係話佢下面係溶液，因為眾所周知啊，呢一個佢冇可能直接淨係駁電過到去噶嘛。咁就一定要加個溶液啦。咁要加咩溶液咧？睇翻上面啦，佢要電導呢一個銀啊嘛，跟住一個銀嘅溶液啦。咁就我就寫咗呢個 AgNO3 啦，呢個 sulfur nitrate solution 啦。咁就睇大家點啊，直接 Ng 二正都得嘅。咁電池咧就大家都知啦，同性相吸，唔係同性相斥，異性相吸啦。咁就呢一個，因為佢係包住銀啊嘛，咁就一定要佢係正，即係有正電啦，咁就一定要負啦。咁就電池就咁樣畫，或者咁樣畫都得嘅。跟住就呢一個導電棒啦，導電棒就常見嗰幾個啦，即係 carbon 碳啊，跟住石墨啊 graphite 啊，跟住仲有呢個鈽啊 thulium 啊都得嘅。咁就我就寫咗個碳啦。OK，咁就而家到咗第二題啦。佢就話除咗電導之外，畀多一個方法就係可以避免地下呢個鐵製嘅管道腐蝕啦，同埋要解釋啊。咁就講咗呢個鐵點解腐蝕先啦。咁就雖然應該睇呢段片嘅人個個都識噶啦。咁就鐵就因為失去電子啦，咁就變咗二正啦，跟住再失去電子，再變咗三正，即係鐵上面一堆啡色嗰啲啦。跟住就而家冇咗電導，就得兩個方法，一係就駁呢個直流電啦，一係犧牲性保護啦。咁就先講咗方法嘅話，一係講犧牲性保護，一係講直流電。咁你直接寫犧牲性保護得㗎啦。不過如果你唔記得串呢個犧牲性保護，咁就寫隔離呢一個啦，就係連接呢個身或者尾嘅方塊喺呢個管道嘅表面啦。中文班嘅就冇問題啦，應該。咁解釋就寫呢個，因為身或者尾係更加活躍過鐵啦。不過其實仲有其他答案嘅，陣間畀個 DSE 答案大家睇下。咁第二個方法就係連接呢個負極嘅導電棒啦，就用呢個直流電啦。咁就喺呢個管道嘅表面。咁就因為呢個直流電就會喺呢個鐵釋放電子嘅時候，再加翻啲電子入去，就避免佢生鏽啦。咁嗱，呢一度就係呢個兩題嘅答案啦。咁就如果呢條片可以幫到大家，我就應該幾開心嘅。如果之後會仲有機會嘅話，就講下其他關於 Cam 嘅問題啊。當然啦，之後可能我都會講數學嘅。